大家好，我係劉慧卿，歡迎大家又嚟睇我哋民主黨呢個節目。今日咧，我好高興咧，係請到我哋民主黨黨友，亦都係反圍標大聯盟嘅發言人莊榮輝。係，你好，多謝晒，你好，多謝阿輝。我係。咁今日又叫阿輝上嚟就唔係講垃圾徵費啊，可能遲啲都要嘅，因為呢單嘢好大件事啊。但係今日咧就講呢個圍標事件。咁樣咧就圍標，其實香港都搞咗好多年啦嚇，政府而家又話要立法啦。咁但係最近咧，阿輝就係喺柴灣嗰個樂趣台咧就有單嘢，就即係都好多報導啦，亦都即係好大件事，就話好似政府咧都要做翻啲嘢啦。咁所以咧就請阿輝上嚟咧，就唔係淨係講呢個樂趣台，當然佢可以講俾我哋大家聽，即係樂趣台而家最新嘅發展啦。但係都要再講一講，而家圍標係點樣咧？係咪即係我哋幾百萬業主又好，住客又好，就俾人鋸咧？咁就即係而家又就嚟有法例啦，又話要通過啦，有冇用咧？咁啊叫阿輝同大家解釋下，因為咧嗱，你哋好多個咧就可能係業主或者住客，唔知乜都好啦嚇。但係如果你個大廈有事要維修咧，就好多人都要夾錢嘅。咁嗰陣時你先知問題咧，就太遲啦。咁啊，而家就叫大家醒定啲。嗱，阿輝你講講俾大家觀眾聽下，而家呢個樂趣台最新嘅發展係點啊？嗱，樂趣台我講少少背景啦。其實呢啲咧，我哋叫做涉嫌圍標嘅個案啦，同埋一啲大廈管理嘅爭議啦。咁樂趣台其實喺舊年咧嘅年中，即係6月份咧，就通過咗一個1億嘅工程，超過1億嘅工程，就做佢哋3座大廈，大概900零戶啦。大維修嚟嘅啊，咁就當然佢冇任何命令嘅，佢哋自發性嘅一個維修，即係即係唔係政府逼佢嘅？係啦，簡單啲講，佢冇必要做。佢係居屋嚟嘅，但係冇必要做，唔係話喂你一冧啦要做啊，唔係冇呢個必要性嘅。佢自己話自己做，因此咧，佢亦都申請唔到任何津貼資助嘅。因為即係如果政府逼你做咧，就有機會申請到。即係就算你係居屋或者私人樓，你都有機會申請到。因為當時舊年嗰個時期咩咧？就係政府再次推出樓宇更新大行動2.0，咁係一個好高額嘅津貼嚟嘅。咁當時樂趣台就有啲街坊就以為可以申請到，咁咧就佢哋的而且講6月份嘅大會度咧，亦都有通過議決話申請嘅喎。但係其實喺個會上面咧，市建局嘅同事咧已經話殺手擰頭㗎啦，已經話冇㗎啦。係啊，但係哇，咁啲人都聽唔到啊？啲人聽到㗎，不過照申請啦，都照申請啦咁樣，咁啊，好似有個少少投機取巧嘅角度啦。因為政府申請嗰個高額津貼咧有2個條件，一就夠40年樓齡，二或者就係你有個強制驗樓齡。咁樂趣台兩者都不符合。樂趣台幾多年度啊？38，即係爭2年。爭2年啊！咁所以結果就通過咗嗰個叫做維修工程嘅項目啦，同埋通過咗用邊個承建商啦，同埋通過咗個金額嘅。咁啊真係通過咗嘅。咁但係當時後期發現到啦，原來街坊咧係欠缺咗好多資料嘅。當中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佢哋有參加招標妥嘅。咁市建局咧係有就住佢哋嘅工程估價。招標妥你解清咗俾啲業主聽啦，即係點啊？嗱，招標妥咧就係一個市建局嘅計劃。呢個計劃咧，大家參加要俾錢嘅。不過任何屋苑都可以參加嘅。任何住宅都可以，或者商住都可以但係淨商業同淨工業咧就唔得嘅。咁咧就參加咗之後咧，政府會提供2個最主要嘅服務俾你。一就提供個專業人士幫你去設計標書同埋揀選嘅時候俾意見你。第二咧，佢就係幫你作一個估價。咁當時市建局就住樂趣台嘅估價咧，大概6000萬。要俾幾多錢先攞到呢個招標妥嘅服務啊？而家政府有啲津貼嘅，一般以樂趣台為例咧，1000零蚊得㗎啦。哦，好平嘅啫。係啊，1000零蚊就呢個服務㗎啦。即係佢哋又申請咗，又攞到個服務。原價係3萬幾蚊嘅，政府俾95% 津貼。即係好想你做啦。好想你做啦，係啦。咁結果就即係有估價到啦。咁但係呢個估價咧，好可惜咧，係啲居民嗰啲業主通過咗1億之後，先知道有呢個估價。點解咁畸形嘅咧？所以呢個咪就係話究竟市建局個計劃出咗問題啊，定話當時樂趣台有人隱瞞呢啲資訊？咁我哋呢啲就係其中一個追究嘅方向嚟。因為喺個業主會嗰度，市建局有代表喺度噶嘛。係。咁就支持咗1億啊嘛。
嗱，但係嗰個代表咧，因為佢係市建局同事，佢唔係市建局聘請翻嚟個專業人士，佢對於呢個工程咧，可能佢責任冇咁大嘅，係冇咁大嘅責任。唉，真係大鑊。係啊，咁所以結果大家後期到10月份啦，佢哋有人嚟開工啦，咁大家就好似如夢初醒咁樣啦，咁啊急住嚟揾我哋啦。咁我當時我同我哋黨友伍凱欣咧一齊有去樂翠台度，即係見啲業主啦，我哋見嗰啲業主啦。咁就最後我哋搜集咗資料翻嚟，從佢哋資料翻嚟，我哋發現咗幾個疑點啦。第一個疑點就係點解當時冇披露到嗰啲估價出嚟啦。第二個疑點咧就係我哋舊年10月份我哋去，嗱你記住6月份通過咗個咯，我哋10月份開工我哋去到我哋接觸居民嗰天都仲未簽合約，原來。咁佢又開工啦。冇錯，呢個就係個疑點。點解要咁急住開工？咁到後期個事件最轉變得快嘅時候咧，就我哋揸緊一個原則，就係咁質問法團。喂，你簽咗約未？未簽嘅就嗌人唔好開工喎。件事有人推翻緊㗎咯喎。因為當時我哋去嘅時候咧，除咗我哋發現未簽約之外咧，我哋都知道居民咧就已經交咗5%，要求佢召開大會再推翻佢。想再傾嘅。係啦，想再傾嘅。咁當時我哋不斷去追問啦，你知我哋都有啲 YouTube 頻道不斷喺度講呢件事啊，引起啲居民關注先啦，因為啲居民唔理咧，件事點搞都冇用噶啦。咁後期就去到嗰個主席就冇應法例嘅要求去召開個特別業主大會，因此啲居民咧又有居民咧去入稟土審去告佢，最後喺今年嘅1月30號咧，咁啊土審判決咗啦。就呢個主席咧係要開呢個會，就頒咗令佢要開，咁所以個會咧就響啱啱過咗嘅3月12號咧就要開啦。喺邊度開啊？佢喺北角陳樹渠嗰度啊，嗰度大概可以坐到900幾人嘅。因為自己屋苑冇咁大地方啊。其實佢有平台嘅，不過就露天咯。咁佢揀個位咁都 OK 啦。咁結果我哋個策略就不斷係號召啲居民，叫佢自己出席啦。因為啲授權書你唔知道有陣時好多爭議，有陣時有啲過身嘅發出授權都冇奇怪噶嘛，你都知道。咁就去到嗰個會度嘅時候咧，有幾多百人嚟？咁啊，我估計有500人到啦，起碼500，去900幾人嘅就得900幾戶嘅啫。咁起碼有500人啦。好勁喎！好勁㗎啦，因為都差唔多坐滿個會堂啦。咁就當中啲居民係好擔心嗰個會。我哋之前有海都樓事件啦，有其他好似李鄭屋村事件咁樣咧，都係咧個主席單方面宣佈要延會，或者單方面宣佈咧係終止個會。咁其實法例上就唔容許主席咁樣做嘅。就其實喺過往啲事件度咧，有啲情況民政處都會出嚟講下，就喂主席你唔可以咁喎。但係如果主席好似海都樓舊年7月9號咁樣啦。聽完民政處嘅意見，海都樓主席都係堅持，我係要延會啦，我唔同你傾啦，而家走啦，拜拜。即係可以嘅。咁啊，當時喺海都樓嘅 case 咧，就民政處都建議我哋走。OK，咁我哋梗係話佢唔得啦，係嘛？因為我哋一早就向全香港市民或者向民政處指出，其實法例咧係有一個條文係有解釋到，當主席缺席會議嘅時候嘅處理方法嘅。個處理方法咧。就係由現場嘅業主互選一位出嚟，去到主持會議，即係繼續個議程咁樣嘅。咁就一路我哋成日都話好多樓嗰時搞到咁樣啊，搞到就好多爭議啦。咁跟住樂翠台，李鄭屋咧，李鄭屋又係，你組都係咁啊，你組又係主席，又話主席又話唔開啦。而響海都樓後期佢哋只開翻個會啦，李鄭屋就即時又開翻個會啦。而響海都樓同埋李鄭屋咧，我理解咧，而家都仲存在住個法律爭議嘅。即係有人拗緊邊個先係法團嘅，有法律爭議緊嘅。咁去到樂翠台呢個位啦，你都知呢兩大屋苑之前嗰兩個屋苑係咁即係搞作咗好多啦。咁去到今次樂翠台咧，民政處咧，我形容為一反常態啊啫，一反常態。佢唔單止聽咗我哋嘅，唔好話聽啦嚇，跟翻我哋建議嘅講法，就係現場應該選翻一位人士出嚟去主持會議，繼續個會之外咧，今次民政處喺樂翠台事件裏邊咧，更加協助個會議操作添。咁呢個係
即係我覺得最即係值得鼓勵嘅做法，即係以前冇試過咁做嘅，從來冇試過。亦佢係有權咁做嘅法例之下。嗱，法例就冇話佢有權咁做，但係民政處嘅同事咧，現場咧，其實過往都冇將呢條法例咧去講解俾業主聽，亦都冇認同過啲業主可以咁樣做，淨係會勸喻主席話走咁你走啦，即係咁嘅狀態。咁呢啲全部有片為證嘅，大家睇翻晒啲網媒嘅直播咧，睇到晒。咁所以而家樂翠台事件咪可以令到啲業主繼續彰顯翻自己權益，喺個會度就住個工程推唔推翻做咗個表決，就住改選全體嘅管理委員會嘅主席、司庫同秘書同埋啲委員都進行咗表決啦。咁所以樂翠台呢個事件就叫做政府民政處就行咗出嚟，就幫咗手，就免得我哋好似海都樓或者李鄭屋咁樣，就事後要有好多法律上面爭議到去到而家都未知排期排到幾時。排咩期啊？因為你有呢啲爭議咧，土審咧係需要有啲時間去排期啦，又有啲案件管理啦。咁如果其中一方即係又話啲資料唔齊啊，又話啲嘢未諗清楚啊，法庭一般都容許又拖延下啲時間咁樣啦。咁所以而家海都樓而家再有下一次再聽類似嘅個案咧，就可能要5月啦。咁嚟緊今個星期5就李鄭屋就會有個簡單嘅開審啦。咁唔知道幾時審完嘅。唉，真係即係又要請律師去嘅喎。嗱，佢哋啲法團就請唔請律師就一般法團就睇佢哋自己狀況啦。咁但係咧，一般嗰啲選嘅委員出嚟嗰啲咧，未攞到法團嗰個權力嘅人咧，一般都冇資源去請律師㗎啦。咁就都會係一係就夾到錢就請到啦，夾唔到錢嘅咁咪唯有自己自辯咯。真係慘啊！呢個咁樂翠台又話嗰個管理公司都辭咗職嘅，係咪？嗱，樂翠台管理公司係舊年10月份咧，佢係由富城去做啦。咁就富城就出咗好多白紙黑字嘅文件，就聲稱咧法團就冇俾佢參與成個大維修嘅討論，所以咧佢哋話喂，咁樣我都係唔做啦咁樣。咁啊佢真係甚至乎提前到去到舊年嘅10月30日就走咗啦。咁法團就用一個拆散逐個月聘請咁樣就請咗一間新嘅管理公司翻嚟接管咯。即係而家仲係管緊嘅。暫時都係啦，但係我見到未來法團都係呢個禮拜5又會開會啦，又話要做招標啦，要招標啦咁樣咯。哇！咁點搞咧？阿輝嚇。嗱，第一咧，呢個我覺得今次樂翠台呢個例子咧，我真係要呼籲咧，第一民政處咧係要承諾，佢未來都係要對等咁做嘅，即係你以後遇到咁嘅情況，都應該用翻協助樂翠台嘅方法嚟協助其他屋苑，呢個第一。第二，如果政府肯作出呢個回應，話肯呢個承諾嘅話，咁我覺得即係任何法團都應該要請民政處嚟幫下手啦，因為出咗事嘅時候就唔係主席一權獨大噶嘛。不過響過去呢幾日，我知道海都樓嘅業主咧有去不少人士啊打俾民政處，叫佢嚟幫手。第一問佢點解當時你哋唔係咁樣處理我？呢個第一。第二就係你哋係咪轉變咗嗰個政策指引啊？對於啲前線同事嘅指引。咁琴日我聽到啲業主同我講咧，民政事務總署咧係話要了解下先答到大家，即係佢都未確定係唔係日後都係可以好似樂翠台咁樣處理呢個案。咁所以呢個我希望政府即係修改法例就似乎即係遙不可及啦。但係而家你話前線同事原來行多2步就解決到好多之前糾纏嘅問題，咁我覺得呢個值得即係處方去研究增加人手去做咯。咁而家就真係收緊例嘅係咪？好似話又唔知幾多個月又會通過。成日都諮詢緊啦，咁但係仲未見到排上幾時立法會大會度通過啦。咁其實有咩建議咧？喺嗰個而家嗰度寫嗰度修例有咩好處咧？嚇，佢修例嗰度咧，其實就同過去15、16年嗰啲諮詢咧，嗰啲內容裏邊咧就大打折扣㗎啦。咁佢而家嚟緊嗰啲修例咧，主要都係講緊
喺啲業主大會裏邊嗰啲出席門檻啦，同埋咧講緊要就住如果法團或者管理公司唔去依法去處理嗰啲帳目嘅話咧，會有啲罰則。咁其實主要係呢兩樣嘢啫。咁對於而家頭先我哋講嗰啲屋苑嗰啲例子咧，似乎就唔係對號處理到嘅嘢嚟嘅。係咪？而家其實可以加嘢嘅，尤其是學你話齋，佢都明定實嘅，係咪啊？不過就冇乜，你冇聽到啲議員提出話，或者政府提出會加一啲新嘅修訂，令到可以即係幫到啲業主。其實而家係減咗啊啫，因為咧之前咧16年政府諮詢完2輪之後咧，就攞咗87個修訂出嚟。嗯，就問當時立法會議員同埋即係我哋啲團體，亦都應我哋邀請出席啲講座，向一般嘅業主講解嘅，有啲修訂嘅嘢87個。咁但係而家出翻嚟嘅係10數個嘅修訂，有好多最爭議性嘅修訂，譬如係嗰啲係咪再令嗰個授權書透明度高啲啊？係咪多咗嘢去掣肘住啲授權書提防偽冒啊？呢啲嘢似乎都仲係即係冇攞出嚟咯。係啊。點樣令到佢透明度高啲咧？之前佢有個講法咧，因為而家有個寫法嘅就係如果我寫個授權書俾阿卿姐，咁其實就係我寫得㗎啦。咁被授權嗰位咧係唔需要知道有呢份嘢添，甚至乎係咪？咁所以有好多，假如即係造假嘅，我同卿姐打龍通嘅啊，我授權埋，我寫晒啲授權，呃晒俾你啦。咁你就行使啦。咁你冇責任㗎嘛？我都冇簽過任何嘢，係嘛？嗰啲人俾咗我咪接受咗佢咯咁樣。咁被授權嗰個就冇責任。但係本來法例上邊有個修改咧，就希望被授權者都要喺個授權書上面簽署。即係佢有責承認咗責任，即係承認咗責任嘅。咁呢個係我覺得係提高到嗰個阻嚇力嘅。但係而家冇咗，而家就冇咗呢一項。咁再有咧就係之前就而家個授權書咧，就你差唔多係喺會議開始嘅期間先至知道邊一家邊一戶發出咗嘅。咁本來個法例係有修訂咧，喺啲重大嘅維修爭議嘅大會度咧，係要72小時之前貼出嚟。即係話有邊個有授權啊？咁你可以早啲問到，喂，阿18樓先有陳太，你係咪授權咗？我冇喎，落去可以查證。而家做法就係要開會當刻先知。哇！咁你知道都唔夠時間去搞啦。冇錯啊，係啊，所以係即係當然我明白，即係冇一個絕對把握咧，去到杜絕到啲授權票、假授權票嘅。但係做多啲規管咧，同埋提高嗰個造假難度咧，係一個方向嚟嘅應該。有冇限住一個人可以攞幾多個授權？嗱，呢個又係啦，即係你真係講得啱啦。上次個諮詢裏邊咧係有問到呢樣嘢嘅，但係冇乜特別結論嘅。原來喺做諮詢嘅時候咧，真係有啲法團覺得係應該限制攞幾多份授權為上限。有啲就話唔係啊，我哋大廈有好多德高望重嘅人啊。如果佢攞唔到授權咧，係啦，咁反而個會開唔成啊。咁結果可能就係因為有啲比較分歧大啦。結果政府今次都係冇攞到呢樣嘢出嚟講。咁同埋嗰個人數佢都減咗係咪啊？本來話5%嘅授權或者200人啊嘛，而家減到100。係。因為佢話好難揾到200人喎，係咪啊？你睇下樂趣台。咁咪就係咯，唉。所以呢個係而家法例修改嘅時候。我哋面對到重重困難啦。好坦白講，喺我哋反圍標運動，我哋今年法會大聯盟成立，即係10年定11年啦，係嘛？喺我哋成立嘅第一日，我哋已經建議要堵塞法律漏洞啦嘛。其實由我哋成立到而家，呢個建築物管理條例第344章係一隻字都冇改到，係嘛？係啊。咁其實當然有啲人就講佢話，其實好多人得益嘅，係嘛？咁你得益本來冇事，但係要合法得益咯。係。咁如果你好多嘢，咁又靠啲居民又唔知情唔知性咁樣嚇。咁其實嗰啲居民唔知還唔知喎，要去夾錢嗰陣時就知噶咯喎。不過嗰陣時太遲啦，係咪啊？係啊。咁啲居民即係點樣去教育到啲居民咧？即係喂大佬啊，你無端端大嗱攞幾萬蚊或者幾十萬或者10幾萬出嚟，好勁噶喎。係啊。咁嗰陣時佢已經知道。太遲啦，都定晒咯。
你係俾就俾，唔俾都唔俾又唔使拉去坐監因為嘅。最近我哋處理緊啲個案，同埋較為容易處理到嘅個案咧，就好似落翠台呢一種，即係佢攞唔到個政府資助，或者佢未攞嗰個資助，咁啲居民都仲有個動員能力啊！我覺得，我哋出嚟推翻個法團，咁我哋咪一齊申請資助咯，係嘛？做翻好件事佢啦，咁啊都可能有啲人都接受樓宇舊咗，可能係要維修，咁但係而家政府喺嗰個津貼嗰度，我成日覺得太過即係唔應該可以做多啲。我舉個例，我哋曾經發表過咧，我哋認為咧有啲高額嘅津貼咧，其實政府係有權要求個業主咧，喂你最起碼都出席幾多個業主大會啊？喂你冇理由我俾津貼你又唔出席業主大會係嘛？任佢過乜都任佢過乜都任佢過，咁啊唔係幾好啦。咁呢個我哋一路都有講下，即係政府起碼，因為如果而家咧跟翻招標妥嗰啲方法去操作個大維修，去籌備個大維修，起碼有4至5個業主大會係要開。哦，咁如果你要求啲業主，喂你4、5個大會你出席2、3個得唔得啊？咁你先攞到個津貼啊？咁會唔會係好啲咧？係嘛？即係因為當嗰啲諗住去出蠱惑嘅人，佢知道啲業主多咗親身出席喎，佢要操控件事嘅成本就大好多，亦都應該具備咗一定嘅阻嚇性咯。我相信。你話政府俾嗰個津貼嗯高額係咪？佢唔係俾100%嘅，俾%幾多啊？嗱，佢咁樣嘅，佢咧如果舉個例啦，而家有2種啦，一種咧就係2.0嗰啲啦，即係樓宇更新大農2.0嗰啲咧。即係政府一定要佢做㗎啦，係咪？唔係，嗰個係都係申請嘅，都係申請。咁但係佢如果40年樓，你咪可以自發性去申請咯。嚇，咁嗰啲長者業主咧係可以攞到上限5萬蚊一戶嘅，長者業主係啦，其他就冇㗎。 4萬，哦，你成爭1萬嘅啫。真係扭計。咁但係如果個別長者係響個資產審查係符合到經濟審查嘅話咧，係額外咧就住佢自己單位攞到8萬嘅。哦，如果兩者加埋13萬㗎啦。哦，咁其實佢可以，如果13萬之內咧，佢又符合晒所有資格嘅話咧，理論上佢唔使錢。嗯。咁但係佢要墊資咗先啦，因為佢要俾咗錢先，再問然後先至攞到啲津貼。係啦，咁所以個資助額都係高嘅，所以水漲船高㗎。你啲津貼高啲，咁啲維修費又貴啲。響第一輪點解啫？我都唔明點解高啲又會貴啲啊！大家我就交翻啲，即係佢睇住你嚟食啊！係啦，我覺得係咁樣啦。搞錯啊！因為我哋以前咧，喺未有樓宇更新大農1.0嘅時候咧，一般我哋協助啲大廈維修咧係俾1萬零至3萬零蚊不等。咁去到樓宇更新大農1.0嘅時候，佢有個資助額係4萬蚊。嚇，咁我就從來未見過低過4萬蚊嘅維修費。咁而家佢不斷提升去到5萬，咁咪不斷咁升咯。咁而家一般好多時啲維修費都收到成10萬蚊一戶，好多時都係。哇！咁啲人都唔理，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喎嚇。佢知唔知可能係10萬蚊一戶啊？業主係好，而家落翠台都差唔多10萬蚊戶㗎啦。咁咪咯。係啊，9萬幾。咁佢又以為有得津貼啊嘛，係咪啊？係啊，所以佢又算啦，俾你啦。打緊旨意咯，係啊。哎呀，咁點？呢個就真係唔係幾好咯。所以今次即係我哋自己個策略，即係我哋有啲策略就冇公開講，亦都唔會公開講啦。但係公開講嘅策略，經常都提醒啲業主，你務必親身出席個業主大會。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個運動行得成功咧，就係個指標就係究竟嗰個法團係咪多人親身出席行出嚟。咁如果係嘅話，咁就會好啲啦。又譬如好似之前我哋跟嗰個筲箕灣嘅屋苑，佢叫應該叫東禧苑。咁佢哋個爭議係咩咧？就係個法團有啲人就話咦，而家我哋想快啲換咗部 lift 佢喎。咁雖然政府有12萬維修費津貼，我哋都係唔要啦咁樣喎。咁樣諗都係唔要，要啦，自己俾錢嚟維修。自己快脆做咗有12萬喎。哦，點解唔好嘢咧？係啊，咁收尾啲業主聽到咁講話俾我哋聽，我哋咪呼籲啲業主要出席個會議，要求申請翻個資助咯。即係個法團話唔好攞啦。有部分人士想咁操作啦，咁亦都將嗰啲議案擺晒上去，就唔去作嗰個申請啦，唔接受嗰個申請啦，即係唔要啊，12萬都唔要啊，咁樣嘅狀況。咁所以變咗啲業主如果醒覺起上嚟嘅時候，個力量可以好大嘅。但係學你話齋，啲業主個個都唔理嘢嘅話，就俾人如取如攜啦。
喂，咁其實好多屋苑好多法團喎，香港。係啊，咁咪即係取之不盡喎，對於嗰啲有心人係嘛？咁啊好係㗎。如大鑊。果想出蠱惑嘅人，我相信係好易㗎，因為佢哋一定即係嗱，坊間好多人都會幫下手嘅，包括我哋在內啦。咁但係我哋真係我好坦白講，樂翠華出咗事之後，更加以倍數嘅人揾我哋啦。我到今天都未覆晒啲電話啦。唉，係啊，咁所以即係佢哋唔會揾政府㗎嗬，我相信都係揾政府嘅。其實好多我接觸嘅人咧，都有揾過政府幫手嘅。但係政府唔會即係理呢啲嘢唔介入。嗱，政府有樣嘢唔係幾好嘅咧，就民政處成日都覺得自己就係俾意見嘅啫，就唔係個執法者。但係喺我哋解讀嗰個344條例嘅時候咧，我哋覺得民政處咧係有執法嘅權力嘅。咁政府度都唔想即係擔當呢個角色，咁我覺得就即係唔係幾好咯。咁譬如我哋之前提過好多次，法律裏邊有賦授權主事當局。咁呢個主事當局，我理解就係民政處啦。咁民政處係有權去要求法團頒令俾法團去索取任何文件嘅。咁好多時啲法團啲資訊唔流通嘅時候，啲業主請求民政處，你可唔可以行使呢個權力啊？咁我嘅理解，開埠以來民政處未用過咯。哦，可能有啲法團嗰啲委員咧係可能屬於啲政黨啊，或者而家嗰啲外國組織嘅喎。係。咁居民可能亦都要去揾佢㗎，係咪啊？係。咁我唔知佢哋幫到幾多啦，真係嚇。係。啱啊！最近我哋都處理緊一個都係有爭議性嘅法團，佢其中一位法團成員嘅秘書係一位立法會議員嚟嘅。係咯，咁點咧？咁揾佢。咁揾佢啊？咁似乎而家即係今日最新消息啦，啲居民揾佢嘅時候，佢聲稱自己就唔係再即係冇做啦，即係咁啊得㗎啦。我唔知啊。唉，即係有冇擔帶呢樣嘢咁啊？咁咪咯。我哋都會，但係呢個個案我哋會詳細跟進嘅。咁睇下到時有啲咩發展啦。係咯，又話咩愛國愛港嘅，又話咩？咁你要幫下啲居民啊嘛。其實咁多單，即係所以所有呼籲嗰啲有法團，當然唔係所有有法團嘅屋苑都係今日或者聽日就做維修嘅，但係都會有好多跟住做，因為好多樓都好舊啦嘛。咁所以嗰啲街坊，你話佢哋應該點做啦？嗱，如果各位大廈如果係有機會做維修或者籌備緊維修咧，其實由籌備嘅過程裏邊咧，大家就應該咧去參與啦，即係出席啲會議啦，同埋最緊要係保留晒所有相關嘅文件，因為咧呢個到發生事嘅時候咧，對我哋跟進個案咧好大幫助㗎。好多時呢個案我哋跟唔到啊，或者係唔能夠即時去處理咧，係因為啲好多時出嚟嗰啲資訊咧，都係靠大家記憶同埋靠大家口講，而大家係冇辦法攞翻份文件俾我哋睇，究竟嗰件事係點樣嘅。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大家留意啦。其二就係真係要盡量親身出席翻晒所有要投票嘅業主大會。佢唔出得，佢都可以委派人出席。係啦，但係委派啲信任㗎啦，你唔好。我知係，但係嗰個唔係業主嚟嘅，仔又好咩都好啦。冇錯，任何人都得，總之年滿要簽份文件㗎。份文件咧就係根據法例咧，就當通知你要開業主大會嘅時候咧，就俾埋一份授權書你，嗰份佢叫做委任代表文書，咁你就可以填翻晒你想授權嗰人嘅資料上去，咁你就可以授權嗰位代表咧去行使晒你喺業主大會裏邊嘅業主權利㗎啦。咁但係大家要留意喎，你嘅權利咧喺嗰個會議度咧係會俾嗰位授權人行使晒嘅。咁所以咧，如果佢幫你投票係要俾好多錢嘅話咧，你都要接受㗎啦。因為你授權咗俾佢啊嘛，所以我成日都講最好親自出席。唔得閒嘅或者唔懂得嘅，就授權你信任嘅人或者啲即係親戚朋友去啦。嗰個人就唔需要住喺嗰度㗎啦。唔需要嘅。總之你授權俾佢，信佢，希望佢作得即係明智嘅決定啦，係嘛？冇錯啦。同埋有陣時我聽到有啲會咧就好嘈嘈嘅，係咪？係。咁街坊梗係好驚㗎啦，係嘛？咁點咧？有事咁啲街坊見到就即刻打電話報警啊！因為你建議點咧？嗱，如果嗰個會議咧係一啲你見到佢哋有人嘈嘈啊、嘈交啊咁樣咧，咁其實大家係可以報警去處理嘅。即係只要你覺得喂你嘅安全受到威脅啊，咁你咪報警咯。因為其實警方嘅反黑組咧係有一隊叫復安居嘅。
咁咧就專係戇咧愛嚟處理啲大廈管理爭議嘅。咁嗰啲法組嘅阿 Sir 咧就佢唔會入嚟參與個會議嘅，佢就會企喺門口度睇下有冇啲即係唔好嘅人啊。咁啊可能如果佢遇到唔好嘅懷疑佢嘅，查下身份證啊，記錄下邊個嚟咗啊咁樣咯。咁好舉個例，好似舊年海都樓7月9號咁樣，喺門口咪拉咗成30幾40人咯。哇！即係係啊，等佢出嚟嗰陣時拉佢啊？唔係啊，喺門口入都入。我即係入嗰班人唔俾佢入，係啊，唔俾佢入啊，因為嗰班人都唔係入去嘅，嗰班人係嚟搗亂。鬧霸業主，唔知咩人派嚟啦。哦，但係佢就嚟鬧參與會議嘅人咯。咁啲警察就真係拉咗佢。係啊，咁即係啲警察都會做啲嘢嘅。會有幫手㗎，係啊。係咯，咁廉署咧幾時要揾廉署咧？嗱，如果你望到嗰樣嘢係貪污或者係你覺得係牽涉一啲賄賂嘅罪行咧，咁啊應該揾廉署嘅。但係一般市民未必將啲嘢分得咁開嘅。咁其實我建議即係大家都可以即係首先啦，你覺得有懷疑嘅時候，你向任何部門諮詢嘅時候咧，譬如你同警察講，如果你講到個案件啊，佢覺得應該係廉署處理嘅，佢都會建議你去揾廉署啦。咁你去到警察度，你又講到啲案情，警察覺得廉署覺得啊係應該警察處理嘅，佢都會建議你揾翻警察咁樣咯。但好多時牽涉圍標個案咧，或者牽涉一啲大廈管理爭議咧，好多時兩者都會牽涉到嘅，即係警方同廉署都有各自嘅角色要處理一啲問題咯。即係你都鼓勵啲街坊，如果有呢啲咁嘅懷疑啊，有啲咩咧就去即係報案啦，係咪？一定要添啊！同埋而家係好興咧，做緊維修嘅過程裏邊咧，會有好多你唔識嘅人啊，話約你出嚟傾下偈啊！喂，就你個大廈工程，我啲嘢想同你幫下，揾你幫下手喎，不如出嚟飲餐茶啊！點解咧？都做緊工程啦。即係傾緊傾緊要搞嘅時候啦，即係未曾係啦博取，可能佢又想約你啊。即係委員先約啫，因為是但業主都約啊。我個收翻嚟咧，就任何人都有機會約嘅。因為佢可能去投票，係啦，咁就有啲共通點咧，就係通常嗰個咧如果係喺個大廈度都要識得多人嘅，我就揾佢咯，係嘛？即係多啲影響力。因為嗰個人就未必係委員嚟嘅，咁啊通常都有呢類型嘅操作咯。唉，總之啊，真係頭都痕晒。啊，我唔知你哋幾多人而家睇緊咧，就係自己有啲啲維修啲嘢要做啦。總之你哋要小心啦，即係如果要做嘅時候咧，就記住要小心，又要報案就報啦嚇。咁啊，多謝晒你阿輝嚇。係啊，姐。如果再有咩大發展啊，再揾過你上嚟啊嚇。